好啦，咁我嚟翻覆盤啦，咁就冇難啫係嘛？你睇嗰件事啊嘛，到而家都破唔到頂啦，係咪？我上次27號去旅行啦，咁啊總之成件事最後啦，係咪？永遠都係講呢啲，你去到70啊點都搏佢啦，係咪？咁啊無論係呢啲4小時嘅 box 啊，啲 box 底啊，呢啲揼下去啊，呢啲揼下升啊，甚至乎70啊。咁你應該都唔錯啦，咁啊嚟到呢度4小時 box 頂啊，咁啊又估估佢啊，如此類推啦嚇，咁啊總之最後咧上到嚟咁啊又係啦，位都俾晒你啊，83啊又有啦，係咪再上03啊又有啦，黐線再上14都有啦，係咪你使乜係嘛？即係所以啲人成日都話咩？又話炒咩即市啊嘛，咁你過晒呢啲咁，你見到有個 box 啦，係咪？又係啦，突破回測升，再回測底又升啊嘛，跟住呢啲又大成交又手底，咁成件事都合理啊，咁佢繼續升啊，又炒翻呢啲位繼續升啊嚇，暫時就係咁啦。不過嚟到呢一刻啦嚇，咁啊小心啲啦嚇，總之再上嘅你都係望住啲咩31啊、52咁去打佢啦。OK，冇特別啦，即係。大方向都唔一定升啊，咁啊首先都係要講翻嗰個大圖啦，即係佢有權係咪上次啦嚇，大魔王喺呢度啦，係咪110K 啦，係咪？咁啊上次都係嚟到呢啲位就大冧檔啦，咁所以再嚟翻呢啲位嘅時候，都係嗰句啦嚇，過唔到嘅都係可以一個頂、兩個頂、三個頂，你都係可以掃落去嘅，OK。咁所以就即係冇太覺得佢一定要升啦，OK。甚至乎啦，越接近呢啲咁嘅頂啦，我都會考慮繼續沽咯。咁啊，總之一上到31又沽下佢啊，再上52又沽下佢啊，如此類推，直至到佢真係破頂為止咯，係嘛？即係唔好成日諗佢呢邊一定係無限啊嘛，你向下都可以無限嘅，老老實實係咪先？OK。咁啊，冇乜特別啊，嚟到呢度 OK。咁啊，今日都無無聊聊啦，咁啊總之又係一開始嘅時候咁啊打個 box 咁啊，總之又橫到尾啦嚇，橫到而家二次趌咗上去，咁啊但係又係嗰句啦嚇，呢啲位係非常之尷尬嘅，你去到呢啲咁嘅月線圖大位啦嚇，甚至乎啦今個月啦嚇，啱啱去到呢個6月啦嚇，咁我哋又要delete晒啲嘢再畫過啦，係咪？咁啊之前呢啲太亂啦，咁啊重新再畫過晒啦。咁啊跌咗啦，咁你見到呢啲咩3398啊，都係之前嘅線圖嗰啲大位啦。咁所以佢又都係嗰句唔一定要升啊。OK，咁你見到就係呢個嚟嘅啫嘛。咁啊跌晒再畫過啦嚇。咁啊又係啦，先畫翻晒前面呢啲啊，畫住先啦。畫翻晒啲月線圖嘅頂頂底底先啦，即係呢啲就係每個月嘅大位啦，係咪？咁啊，暫時呢個299啊最勁啦，咁啊即係陽博陽啦，即係有2個月都做埋同一口價啦。咁啊呢啲啦，係咪？又準備嚟到呢啲位啊，梗係諗下佢跌先啦。咁啊，月線圖都係好勁嘅，係嘛？基本上又係冇陰燭㗎啦，一路升，你見到啲頭咧一個頭高過一個頭啦。咁但係你都係唔知嘅，係嘛？而家6月5號啫，咁你俾佢係嘛？去到月尾咁啊，變翻陰燭落到呢度都冇人知嘅，咁所以就小心啲啦。越接近呢啲咁，佢開嘅第3個頂嚟喎呢啲，咁所以你要留意翻啦嚇。佢而家就係食住呢個98就係呢口價嚟，係咪？咁所以過唔過到冇人知嘅，根本就係呢啲位啦。啱啱食到正一正，咁你灰色啦，俾啲灰色佢，咦？咁靚嘅呢色，灰色，咁呢啲又係啦，係咁要擺咗先啦。暫時都冇咁快翻嚟啦。咁我睇翻上個月先啦嚇，咁又係啦，你見到又係玩翻佢4月嗰支500蚊嗰支發神經嗰支啦，啲黃藍點啦，而家就係又係呢個範圍啦。咁嚟到呢啲位，你都係諗沽會着數啲啦。即係我就咁睇啦。OK，我上個月
呢啲就照畫翻喺度先啦。咁啊呢個位有幾緊要喎？呢個位即係其實就係佢個頭底同頭頂啦，係嘛？OK，咁啊而家繼續揀上面。暫時好靚仔嘅，都似係有得升嘅，不過總之嚟到呢啲位啊，尷尷尬尬啦，咁你要小心啲啦。總之基本分析就係咁啦，月線圖咁啊去個周啦，周線圖啦，周線圖就呢度啦，咁啊都唔使你收底啊。總之你畫翻啲，又係俾翻啲線佢啦，藍色啊。雖然呢一刻佢啊二次升得好勁啦，咁啊但係我都會選擇諗嘢沽佢先啦，即係一貫做法係嘛？你越接近呢啲頂部啊，你都係諗咗佢跌先 ，OK，只要真係對咗上去先算 ，OK，永遠都係咁諗噶啦。咁啊周線圖就係咁啦，咁啊日線圖啊呢度出咗支手頂之後就係咪？一路俾佢壓住啦，咁暫時而家都仲係壓住啦，咁所以就冇話調升咯，係咪？咁月線圖你都見到啦，無論係嗰啲灰色呢個灰色，跟住就係啦，咁啊55啊99啊呢啲位咪要留意下咯。OK，咁啊去翻頭先嗰張圖啦，呢個03呢個咩鬼嘢嚟？哦，我咪畫埋呢啲俾你，呢啲係嘛？呢個咩嚟嘅？灰色嘅咁得意，唔記得，總之應該都係畫呢啲位俾你啦。咁啊睇住呢啲位啦，咁啊暫時成件事都冇變啦，其實行得幾靚啦。咁啊嚟到呢度啦，4小時 box 啦，小時係突破咗嘅。咁啊睇下你會唔會進取地買上去啦嚇，我就唔會買啦。總之box 喺度啦，4撞1呢棍啦，係咪咁啊？由於 box 大，你都可以諗下頂沽下、底揸下咁啦。咁暫時都係對咗上嚟。咁啊睇你自己買唔買咯，我就唔會買啦，我會等31沽佢啦，係咪？話知佢啦，再上嚟52沽佢啦 ，OK。咁啊最遠你可以睇到78啦，就係佢成段嘢啦嚇，有個頂掃到落個底啦，最後呢段咁嘅回調段啦，最後忍受到係78啦。咁呢個位喎，即係如果嚟到呢度，我話俾你知，我一定會大力沽佢。OK，我就唔會信佢會降到3500嘅，老實講。OK，3478就係我一定會大力拗爆佢，即係做沽啊！無論發生咩事嚟到呢個位，我一定會全力沽爆佢。OK，咁啊點解就唔話俾你聽啊？總之就係呢段嘢最後升到上嚟呢度，我一定會沽爆佢。咁啊就係咁啦，咁啊聽日嗰啲都冇乜特別噶啦，總之要揸啦，揸下咯，咁啊總之好尷尬噶啦，呢咁嘅403甚至乎咩都好啦，即係你要揸嘅咁啊自己睇路啦，OK，咁啊隨時又係會，即係佢又係啦，4小時佢而家都未知啊，你去到2點先知啊嘛，佢出咗嚟啫，咁我都可以最後都可以縮翻入去啦，因為你都係接近呢啲咁嘅大位啊，頭先嗰啲月線圖嘅大位啊。咁所以呢啲位就其實唔使吹嘅，你總之等佢再上高啲沽啊，一定係最好啦。咁樣諗嘢，係嘛？你永遠你淨係呢啲咁嘅焦點度諗住佢一突破，你就買升咧，咁啊你都係賴嘢多啊。OK，咁啊適時突破啦，小時突破啦，4小時博士小時突破回測啦，我都唔會咁進取呢度買升咯。OK，就係咁啊，我寧願佢升高啲，跟住掟爆佢。又係啦嚇，琴日喺個低位度嘅時候出咗支大成交嘅12K 啦，咁呢隻都好明顯係鬼嚟噶啦，OK，鬼唔鬼都好啦，咁啊仲要食翻住前面嗰個博士啦，OK，咁啊反向突破，頂第一次又抵第一次咁啦，而家再做個博士又冷勁咁出咗去啦，咁啊冇啊，呢啲位睇你點打啦，即係你仍然覺得佢升嘅，你咪順勢繼續搏上去咯。總之嚟到呢啲位對我嚟講，就每一個阻力我都會嘗試下沽佢。OK，因為都唔使講噶啦，即係你永遠上次上次點解會深潛落去就因為中晒啲大魔王啊，根本就係呢幾個隔離啫嘛，講嚟講去咁樣。無論係佢個底啦，係嘛，83啊，係咪咪03啊，跟住就
14啊咁啊，其實全部俾翻晒反應你啦，係嘛？真係唔係吹83有啦，係嘛？你睇啲細圖，全部俾晒反應你，83又俾反應，03又俾反應，14又俾反應咁係嘛？咁你再飛，咁唔使問啦，31都會俾反應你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啊病病地又咁啊，然後啦，你又兩支大成交啦，8K8、8K8咁樣，咁啊睇你點睇啦。咁啊呢度就衰啲，佢冇兩個人黐埋，所以你可以單睇啦。OK，咁啊26個即係31啦，係咪？都係咁啊，有高揀高啦。咁如果兩個加埋啦，我頭先呢度已經有一個 trade 度嘅呢個，第一個8.8K 向上隊啦，就係09啦。咁所以09咧，你估下佢都有啲肉食啦。咁重點係佢上到嚟都係大成交手頂啦。OK，都係講咩嘢啦？咁啊再上26咯，咪26就減翻31啦。咁啊總之後啦，再誇張啲有兩支加埋啦。你又 feel 到佢都係咩啊？44啊，跟住都係78咯。OK，咁你就可以睇翻高少少咯。總之都係314478呢咁嘅位咯，78，所以你話係咪狠地估爆佢啊？就係咁啊，因為我覺得佢唔會過到3500咯，老實講。OK，都係嗰句啦，下邊呢啲都係嗰句，佢都係4月升得太勁嘅啫。咁啊，所以都係我就唔信佢咁樣就可以過到個4月嗰個頂啦。總之，咁啊下一個位置咁已經係48啦，係咪？上個月嘅頂啦，咁所以44你已經可以試下喐佢啦。即係可能個三頂就會喺44出現啦。咁甚至乎而家都可以收皮啦，係嘛？啲399啊，係嘛？即係呢啲位啦，佢都可以繼續壓翻你落去。咁所以就呢個位就比較難玩啲啊。但係你問我，一定係做沽嘅，係因為全世界都會做升，所以我一定係做沽。就係咁啦。咁就大致上講完啦。呢個黃金 OK，咁其實都低能嘢嚟嘅，手頂啊落下啦，咁啊收翻底收翻去啦。咁嚟到呢啲位咁解解 OK，咁總之你都係嘗試下做跌啦嚇。咁就揸都冇乜嘢俾你揸啦，老實講。即係其實你睇翻嗰件事係咪好鬼黐線？係咪嗰啲周頭啦？係咪呢度夾下夾下咁落翻嚟？總之係回測翻晒呢啲 box 啦，呢啲俾晒反應啦，咁啊上翻晒嚟啊，又硬硬啊！跟住總之而家飛咗上嚟就玩上面嗰橛啦。咁啦，上面嗰橛即係嚟到呢一刻佢都係靚仔嘅，即係你每次係咪？雖然大魔王喺度啦，咁但係每次上親嚟呢度啦。OK，上次就係中咗大魔王爭啲到頂啦，咁啊總之又一嘢洗翻晒落去啦，跟住下邊呢啲大魔王又救翻去啦，成件事係咁啦。咁到底今次挑唔挑戰到咧？咁啊自己諗啦，係嘛？總之我就唔會做 buy 嚟到呢度，係嘛？總之你每次打呢啲大魔王，我就會成日沽佢，係咪？直至到佢再作多鑊。再作多鑊嘅話咧，今次就應該可以打穿3000㗎啦。即係其實到而家呢刻你都係即係如果你諗升嘅話，咁就自己慢慢諗啦。即係我都係會諗係咁樣咯。OK，就係咁啦。咁就大致上係咁啦，黃金。咁啊，其他嗰啲都唔更新住啦，因為我都好耐冇睇啊，成個禮拜冇睇。咁啊，暫時係咁先啦。咁我總之繼續 keep 住上去就沽啦。咁呢個位就 no comment 啦，分分鐘佢都縮翻落去。咁又係啦，當佢一縮翻落去嘅時候啦，咁啊4小時波死，只要佢呢度唔夾出去啦，佢收翻入去已經可以又打翻波士底啦，係咪？咁打翻波士底佢有機會向下掃啦。即係呢個4小時波士啊，你見到其實都成日都喺度玩好實淨啦，跟住夾吹嘅時候咁啊已經係咁啊1-1啦。跟住又手頂啦，又落翻嚟啦，所以佢一入翻嚟個4小時波士，佢已經又可以潛翻落底啦，潛翻落底分分鐘係向下突破啦，向下突破又有機會回測個底，跟住就又作翻晒落去啦。咁所以我就唔會喺呢個位買升啦。OK，咁
自己留意下啦。總之，就算佢一路上，我都係會一路沽，就係咁啦。OK，咁啊係咁多啦。